你兩個就好啦，食咗甜品咁啊，係咪飽啦？唔使食啦，都仲可以食，仲可以食啊嘛，可以啊係咪啊？咁啊啱啦。我哋今集咧，阿成成師傅帶咗我哋好多個寺廟啊，咁我哋都要多謝翻阿成成師傅噶嘛，咁所以今日呢餐就係謝師宴啦。多謝。咁去咁多寺院，梗係要食下一啲齋菜噶啦，係咪啊？喂，咁唔好講咁多啦，不如試下。真係唔好講咁多。係好好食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啊又酸。好好食啊！係咪好食呢個？好豐富喎個口好感，食呢個。有咩口感咧？爽咯，香口，好啲好味啊！係啊，咩而且其實我你想試呢個嘛？係咪係啊我都覺得男仔呢個齋叉燒嚟㗎。如果仲好似係呢個就係唔知咁樣講啱唔啱，軟筋絲，但係我覺得我真係好似食緊肉嘅感覺。啱呢個感覺，佢形容得好好，真係想。講喎，佢好似臘腸嘅味道。阿住你要試下呢一個，呢個係梅菜素肉龍仔飯。咩叫素肉咧？嚇？其實佢嘅味道真係同我出面食梅菜扣肉飯一樣。我成日覺得咧，其實你食肉又好，食素又好啦，其實你都係食嗰個回憶㗎，我覺得。哦，例如好似呢個肉絲咁樣，呢個素肉絲啊，你根本睇個樣，你點會覺得佢係一個素食啊？所以咧，唔係一定話我信佛先至嚟食素㗎，或者食齋嘅。我成日覺得普通人你想話清下腸胃，或者我想試一啲新嘅一啲嘅菜式，唔好成日咁悶咧。我覺得食齋食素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其實就環保。如果咁樣咧，糧食短缺嘅機會又細。同埋其實香港乜嘢都有，我哋唔使周圍走啦，喺呢一笪福地就可以食到咁多美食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既然係你講到福地嘅話，呢餐你嘅啦。好咯，多謝。多謝，喂，多謝，多謝功德無量，係係功德無量，係啊。多謝公司，多謝公司。食飽咗，我哋就去一間你同我甚至其他親朋戚友未去過都可能聽過嘅廟，裡面供奉嘅仲係香港嘅守護神添啊！咁犀利？咁你又知唔知你嘅守護神係邊個啊？你唔係唔知鼎鼎大名嘅車公啊！嚟到香港玩嘅話，你一定要嚟到車公廟，因為每年嘅年初三咧，我哋所有香港嘅市民咧，都幾乎個個都嚟車公廟度轉個運嘅。師傅係咪真係可以轉運咁咧？轉運咧就睇下你相唔相信呢個祈福啦。不過傳說嚟講咧，就係有呢種講法嘅。車公廟始創於咧，可能係光緒16年之前㗎啦。咁喺1994年咧，就重新擴建成為現在宏偉嘅狀況啦。咁啊，車公咧其實本身咧就係宋朝嘅一個將帥嚟㗎。咁大家紀念佢英勇咧，就開始咧就供奉設廟啦，香火鼎盛。每年嘅初二咧就係車公誕，但係因為初三係赤口啊，大家都覺得不如少講嘢，祈福為妙。係啊。真係多謝你成英師傅，多謝美儀姐同埋成英師傅咧，帶我哋睇咗香港咁多特色嘅寺廟啊！同埋我哋都要多謝 Archie 今日帶咗我哋去食咁多好嘢，同埋咁打卡步嘅地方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香港除咗寺廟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吃喝玩樂嘅地方嘅，所以繼續留意我哋一個香港10種玩法嘅過節篇啊！拜拜，下集見。It's alright。